Hello，咁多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哋呢個嘅遊戲啦，係呢個 channel 啦。咁今日要做啲咩呢？咁大家，跌落嚟，等陣，點解做得咁差嘅呢度？點解？我執一執佢，執一執佢，執一執佢，執一執佢。咁樣好啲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要做咩呢？咁我上集都有講過話呢，起個有磚嘅新怪塔啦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我經驗值實在係唔夠啊，我而家得16啫。咁但係我想 enchain 一個有幸運嘅鑽石鎬啦。咁所以今集呢，我哋就要儲齊呢個經驗值，並且係附魔嘢啦。總之就係咁好啦。咁既然我哋手頭上都冇啊，哇死嗰個啊！咁既然呢，我哋手頭上仲有鑽石呢，咁我就做啲防具咯。咁舊嗰啲就抌咗佢啦。咁我而家嘅鑽石啱啱夠做一套全套鐵裝嘅。咁之後可能我哋都會整啲經驗修補嘅，揾啲經驗修補嘅附魔書，咁就 enchain 落啲盔甲度，咁就可以有咁恐怖，咁就可以維修到嗰啲盔甲啊劍嗰啲，咁就揾下有冇修補嘅 enchain 嘅 book 啦，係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我講咩？係主要就係揾修補嘅附魔書，就係咁啦。同埋我而家食物係好唔夠嘅，我睇下有冇食物先。好似真係冇乜食物啊！而家死啦，咁死啊！冇食物啊！其實而家基本上我殺一殺啲雞啊！而家臨時殺啲啦吓。好，咁各位觀眾，咁就大家就睇下我以下呢個網站先。好，咁樣呢，而家呢，就跳到我呢個網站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張相啦。咁大家應該好熟悉呢個網站。咁呢個網站就係叫 Chunbase，相信大家有玩 Minecraft 都聽過。就係呢，打你嘅坐標，仲有你嘅版本，跟住佢就會譬如你想揾嗰啲叫有磚新怪嘅遺跡啦，跟住你就我而家都係揾緊有磚新怪嘅遺跡啦，跟住你打個坐標，跟住打個版本，跟住就揾到距離你最近嘅嗰個建築物喺邊，咁所有建築物都可以用嘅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我講咩啦？咁呢，你哋可以睇下啦，最近嘅新怪塔呢。新怪磚咧係1778啦，咁綠色即係代表佢係桑米嘅新怪磚啦，係啦，咁我而家個位置係1568啦，即係代表我行200幾格過去啦，咁係咯，就係咁咯，希望大家聽得明我講咩啦。咁我哋有一將時間交翻俾已經殺完豬攞好食物嘅我啦。好，咁翻嚟啦，咁我已經係殺咗動物啦，跟住又殺咗雞啊，跟住。主要殺咗好多動物啦，攞咗好多嘢食啦。好似擺咗啲我擺咗啲嘢食喺度。咁好啦，咁大家都見到我嗰個 Chunbase 嗰個網站啦。咁就係要去嗰個坐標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，好似係呢邊嘅嗰個有磚嘅新怪塔。嗰個新怪塔係綠色嘅，即係代表佢係僵屍嘅新怪塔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啦。好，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我要宣布一個好悲傷嘅消息啦，即係對全香港嘅市民都好悲傷啦。咁就係大埔火燭。咁我都知，我上集都有講過。咁但係冇諗過確診得咁快咧，咁嚴重啊。咁好其實呢個消防員啦，都付上咗好大嘅付出啦，都因此有人殉職啦。咁係咯，咁但係我都好感激各位香港嘅市民啦，有啲住油塘都特登去大埔
幫手啦。特別係我睇緊足球港超嘅比賽裏邊咧，傑志對東區場比賽咧，傑志係會將嗰場比賽全部嘅門票收入捐俾大埔嘅，係即係呢個香港精神啊！大家守望相助。但係我唔係要講呢樣嘢啦，今日我就係要反思下點解會咁大火啊！咁就係其實有兩個爭議點，就係竹棚同埋綠色嗰啲棚網嘅。咁仲有一個係咁仲有另外一個爭議點就係發泡膠啦。咁但係我唔講，就係講呢兩個啫。咁棚網我俾大家睇一條片先。咁呢條影片咧就可以見到啦。其實個棚網燒得好快啦，跟住咧啲火絲彈到周圍都係啦。係咁，其實係咪真係有一個阻燃嘅作用咧？大家可以諗下啦。咁另外啦，政府考慮將竹棚轉做鐵棚啦。咁但係鐵棚都唔係好好喎。嗱，就係因為咧，由於金屬係冇燃點啦，係燒唔着嘅，即係鐵棚係燒唔着啦。但係咧，鐵棚都唔係好安全嘅喎，因為咧鐵棚咧燒到600度咧就會慢慢變軟，跟住支撐力就會下降啦。咁就好似近年發生嘅，即係19年發生嘅巴黎聖母院嘅大火啦。咁就係呢單嘢啊，都係呢單嘢。咁呢單嘢都係用金屬嘅棚網去整，金屬嘅棚架去整。咁大家又點覺得咧？即係你哋覺得係竹棚嘅問題啊，定鐵棚嘅竹棚嘅問題啊，定棚網嘅問題咧？咁仲有第二條啊，如果真係換咗鐵棚，大家會覺得 O 唔 OK 咧？會唔會比竹棚好咧？咁我好想各位觀眾喺留言區講下。好，拜拜。咦，好似聽到啲聲喎，各位觀眾，好似真係聽到啲聲喎，各位觀眾，應該喺到附近。哇，黐線，打上，好似都冇咩好值得攞嚟嘅。哇 ，Baby Zombie， 喂，兩隻啊，黐線！但係我而家要封印一下嗰個。呢嚿嘢先，我而家點亮周圍先，應該都封印咗啦，嚇死我！我睇下呢個咩附魔書哦，貫穿，求其啦，是但得，照帶翻屋企先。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而家係嚟到呢個有磚新怪塔裏邊嘅。咁至於呢個有磚新怪塔點整咧？咁我會特登專門出個教學係教點整嘅。咁各位都可以喺 YouTube 上面睇下我嘅教學影片啦。係啊，咁我喺度就唔教啦，我喺個教學影片度教。係，如果有興趣啊想學嘅朋友不妨去睇，因為我唔想啲觀眾特登要拉到我呢個時間先睇啊，即係要聽我講前面6分鐘，應該6分鐘左右嘅嘢先可以睇到我教佢。我唔想咁樣，我想一條片係直接教佢哋。我唔知你哋明唔明啦。咁我而家就用2倍速去影低我點整啦。Let's go。
Hello 各位觀眾，咁翻嚟啦。咁我已經係整好呢個裝置啦，咁大家可以睇下。呢個就係個新怪磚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翻我教學影片嘅。咁最後好對唔住咁講聲啦。咁正常應該係向下掘23格嘅。咁但係我換咗鐘乳石，變咗向下掘10格，其實都好對唔住。即係因為如果你再掘落去就係基岩嚟嘅，咁所以冇得掘啊。所以我就喺距離呢個墜落嘅位啦，咁就加咗鐘乳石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咯，就喺呢個墜落嘅位掘10格，加咗鐘乳石。咁但係如果喺呢個墜落嘅位掘23格，會掘穿基岩到虛空啊！咁所以呢個其實係做唔到啊！你都知我生存模式，咁所以我只能用最簡單嘅方法啦。咁其實我係留意到呢個位嗰陣時，我已經係執過晒周圍啲嘢，即係我已經係整咗9×9×5嘅空間出嚟啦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已經懶改，唔使去另外一個呢個新怪磚嘅遺跡，再去掘呢個9×9×5嘅空間，咁樣好嘥時間。咁所以呢，大家聽完我講呢啲廢話之後呢，雖然我中文嘅表達能力唔係太好啦，都希望大家聽得明。其實我拍片嘅原意就係希望改善我嘅中文嘅能力啦，即係我可能有時講嘢講得唔清楚啊，係我都好想改善下嘅。咁好啦，咁落到嚟呢個位呢，咁就有好多嘅喪屍等住我哋。等陣，呢度就好多喪屍就等住我去殺啦。咁係啊，而家都變咗23個經驗值，係咯。咁就加油啦！我都唔知講咩，就係加油啊！好啦，咁我會而家掛一掛機，咁就係咯，掛一掛機啦。總之我喺度，唔係，但係都有個壞處，就係唔知點解佢哋會直接跌落嚟死咗咯。我唔知點解咯，冇所謂啦，算啦，嗰少少冇所謂 ，OK 嘅。得啦，喺度放多嚿嘢先，等一陣，唔可以放呢度，喺度放多嚿，唔得啊，喺度放唔得，冇所謂啦。咁就大概上係咁啦。咁我掛一掛機，咁就翻屋企。咁而家整個跳牆啦。好，咁呢，翻嚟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呢，已玩天數由14日變咗15日啦。我都掛咗機足1日啦。咁我已經由經驗值30幾轉咗做50幾。我終於開啦 Enchain 嘢啦，各位。咁首先 Enchain 嘅嘢一定係要係我哋嘅幸運稿。哦，就係得幸運，冇其他。死啊！有啲黑仔，即係唔會有效率，正常應該有噶嘛，但係點解淨係得幸運出咗嚟嘅？有啲唔開心。睇下頭盔附到啲咩啊？睇下先。防護啊 ！Yes， 有個耐力，至少有個耐力，至少有個耐力都好。好，繼續嚟 Enchain。第3個就係我哋嘅，哇！全部都係耐力。咁我選擇負。呢個淨係得耐力，你同我玩啊！黐線，我仲諗住有防護其他嗰啲添，防火、防護2啊！好啊，其實有啲黑仔有附魔得，但係我覺得我 Enchain 嘅嘢都 OK 嘅。唉，OK 啦。哎呀，我個頭盔呢？我唔掉咗出嚟。OK， 好。咁好啦，下集我哋要尋找更多嘅鑽石，好冇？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拜拜。